Hello，大家好啊，我係加油啊！咁今日帶大家嚟一個百萬大盤星河單底呢度咧，睇翻一套99方嘅一個單位。咁我哋而家睇下房先。咁一嚟到呢度咧就係入戶玄關啦。咁佢入戶玄關咧呢度做翻咗一個訂製嘅鞋櫃啦，上面都係可以儲物嘅儲物櫃啦。咁然之後咧，隔離呢度就係一間房啦。咁呢間房嘅空間都算好大嘅，做咗3面落床啦，然之後做咗個訂製嘅鞋櫃，然之後採光都係冇問題嘅，有個大明窗。然之後佢呢度仲做咗一排，仲有啲儲物櫃啊，然之後做咗個書台喺呢度。咁呢個空間都算係好大啦，呢個可以用嚟做客房嘅。咁入嚟到呢度咧就係餐客廳個一個位置啦。咁佢餐客廳空間係非常之大嘅，而且佢呢個單位咧仲係南北通嘅一個單位啦。咁呢個餐廳位咧佢擺咗一張6人台嘅一張餐台啦。其實我哋可以買翻張圓台，買翻張大圓台可以坐到8到10個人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廚房位，個廚房咧，咁佢空間都係好大嘅，可以容納大概2、3個人一齊煮飯啦，3、4個人一齊都係冇問題嘅。然之後上下吊櫃都幫我哋做好晒嘅。咁佢呢啲都係啱裝修嘅，所以全部都係好靚嘅。佢呢個廚櫃我睇得我都好中意啊，佢呢個款式。咁啲抽油煙機啦、煤氣灶啦都做好晒嘅。然之後仲有一個大明窗，通風效果會好啲啦，就唔會話太焗油煙太大啦。咁呢邊洗切炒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啦，非常之順嘅。咁我哋睇下呢個佢仲做咗個餐邊櫃俾我哋啦，呢個訂製嘅櫃，我哋到時候可以擺翻酒啊，或者擺翻自己中意嘅一啲擺件啊，就非常之靚啦。咁佢儲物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。然之後佢冰箱嘅凹位咧留喺就係餐邊櫃隔離呢度啦，因為個廚房咧佢就冇留位置嚟俾我哋擺翻個雪櫃。咁呢個雪櫃嘅凹位咧都非常之大嘅。我哋可以買翻部雙開門嘅冰箱都係可以放得落嘅，呢個位置都係好靚嘅。咁然之後呢度就係生活陽台啦，生活陽台呢度佢就留咗洗衣機嘅凹位啦，到時候我哋洗衣機就放喺呢個位置喺呢度晾衫啦。咁我哋睇下呢度啦，隔離就係嗰個華南師範大學附屬中學啦，所以呢度生活配套係非常之齊全嘅，不過係我哋嘅百萬大盤星河單底啊。咁呢個客廳位咧都開間非常之大嘅，然之後咧佢依家準備幫我哋裝翻部，你見到未？75寸嘅電視。咁呢個75寸電視睇起身就非常之靚啦。咁佢呢個客廳裝修得好靚嚇，呢個格局，部電視擺埋上去就唔會話好空啦。個凹位留得好靚，啱啱好個尺寸。咁佢呢度本身係一個陽台嚟嘅，佢就打咗啦，然之後做咗一個落地玻璃啦。咁呢度仲有大把空間嘅，我哋可以利用起身。擺翻一啲自己中意嘅嘢，或者係擺翻部茶幾喺呢度飲茶都係可以嘅。擺翻做茶台喺呢個位置，非常之開闊嘅。望下我哋隔離嘅淡水河嘅河景。咁呢幾日持續落雨啦，所以啲水會暈啲啦，就唔係好清啦。咁天氣好過幾日天氣好嘅話，佢就會清翻好多啦。我哋依家去睇下房先。咁入嚟到呢度咧就係廁所啦，個公廁啦。咁佢仲做咗一個乾濕分離嘅間隔啦，仲有個大明窗啦，所以通風同採光效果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佢呢個就係踎廁啦，呢個鏡櫃，呢個廁所空間都算係非常之大嘅。咁呢度睇翻第二間房啦，第二間房咧個採光都係冇問題嘅，採光都算非常之好嘅。你如果日頭唔開燈咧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個廚房都係朝住我哋個隔離嗰個學校嘅，仲做咗嗰個訂製嘅衣櫃啦。咁呢個可以做翻一個兒童房嘅。因為呢度有張大台可以俾小朋友喺呢度寫功課啊嘛。咁我哋睇翻第三間房啦。第三間房呢個位置咧都係可以望見我哋淡水河嘅。呢個採光都係非常之 OK 嘅，個空間都係大嘅，可以做翻一個3面落床嘅，仲有個訂製嘅大衣櫃啦。咁呢個就可以，如果喺一家人翻嚟住嘅話，有老人家小朋友咧，老人家就可以瞓呢間房啦。呢間房空間足夠大啦。咁呢度主人房。主人房一日嚟到呢度就係廁所啦。主人房嘅廁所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但係佢冇做過乾濕分離啦，個位置可能唔係咁夠。其實睇起身空間都係非常之大嘅，個採光效果都冇問題，都係有個大明窗嘅。然之後主人房佢呢邊都係3面落床嘅，做翻個大衣櫃啦，有個床頭櫃。然之後呢度做咗一張書台啦，上面仲有啲儲物空間嘅。咁佢呢個位置仲有大把位嘅。個主人房空間都算係非常之大啦，
咁佢視野都係非常之好嘅，因為前面就冇咩遮擋，所以佢睇起身視野就開闊好多啦。離對面嘅樓盤都係隔得好遠嘅，都係望向我哋淡水河呢個方向。咁我哋睇呢間房咧，個採光無論係採光啦、通風效果啦，或者裝修方面啦，都係非常之靚嘅。因為佢係屬於星河丹第嘅一個百萬大盤嘅一個單位啊嘛。咁我哋呢套單位咧，佢呢個陽台咧，主陽台嘅朝向咧就係朝南向嘅，大家睇下。所以佢係南北通嘅一個戶型啦，通風效果非常之好嘅。我哋夏天嘅話，我唔想開冷氣啊，可以早上嘅話就開翻兩邊嘅窗啦，佢就空氣對流得非常之好嘅。咁我哋如果呢個裝修，我哋大家睇下，佢係嗰啲簡潔得嚟咧，又有嗰啲歐式風嘅嗰啲感覺啊，係非常之正嘅。佢呢套房咧啱啱裝修咗30萬，所以睇起身非常之靚嘅。基本上我哋可以話就拎包入住啦，就電視佢有啦，可能就買翻啲冷氣，買翻冷氣雪櫃啦，呢啲小電器就可以拎包入住啦。咁佢呢套房嘅價錢咧就係96萬，可以做到4房2廳2衛嘅一個單位。咁周邊生活配套就唔使講啦，啲百萬大盤周邊嘅生活配套、日常生活需要嘅基本上都係齊全嘅。咁交通方面咧就離我哋惠陽站非常之近啦，大概揸車過去嘅話，可能4-5分鐘左右，1公里左右嘅一個距離。就如果我哋喺深圳啊或者喺香港過嚟嘅話，就可以坐翻高鐵到我哋惠陽站，然之後惠陽站打部車過嚟10零蚊，幾分鐘就可以到達我哋嘅屋企啦。咁如果喺自己揸車過嚟嘅話，就可以喺嗰個惠陽站嗰邊嘅高速口嗰個新橋高速口落嚟，落完高速之後咧過嚟都係10零分鐘左右就可以到達，所以交通方面非常之方便嘅。深圳來往嘅話，咁呢套房咧如果有fans朋友中意嘅話咧，可以聯繫上面嘅 QR code 啦，掃上面 QR code 聯繫阿友帶大家睇更多嘅樓盤。呢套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可以帶大家睇翻第2套、第3套，揀到睇到大家滿意中意為止嘅。咁我哋呢期節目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。你仲關心中想我好，未真想過你會傾慕，情海真的